你係咪相信唔結婚同埋唔生仔嘅咧？其實我係好相信唔係每個人都需要結婚同生仔嘅，而且我係屬於比較偏向變態啲添嘅。我一返香港冇幾耐咧，我就問個醫生朋友，不如紮咗佢啦，幫我。係啊。之後佢話：哇，你等多幾年先啦。我嗰陣時已經係成日覺得，如果我要有細路仔，保良局咁多細路仔冇人要，點解我唔去揾個嗰啲咧？世界上好多細路仔冇人要嘅噃，點解一定要自己嗰個先至係細路仔咧？即係我唔抗拒呢啲嘢，但係我唔覺得每一個人都要需要嘅，特別係嗰啲好想要而得唔到，你必須要我覺得人咧係必須要認識一樣嘢，就係世間係有好多種形態。我覺得好多悲劇都係形來源於大部分人都認為我達唔到呢種形態咧，我就係悲劇嚟嘅。我攞唔到燈樓啊！我攞唔到個老婆，我攞唔到個仔咧，就係悲劇。即係呢個係完全因為你受一種嘅論述影響嘅啫。其實世間係有好多論述同時進行緊嘅，可以。咁同埋你亦都冇領一個翻嚟養啊嘛，結果。即係我又冇試過意外，哎呀舐咗嘢。即係有好多人生個仔係，哎呀舐咗嘢，唔生唔得嘅，係咪？我相信我父母都係嘅，都唔會因為我知道我呢個人嘅存在先生嘅，佢都係。一時之快生咗我嘅啫。呢個就係即我有一個我自己都有一個偶像啦，係一個寫 The Black Swan 嘅 Nassim Taleb 啦。咁佢呢個人生有兩大嘅任務，其實做人第一係咧你就生仔，呢個冇辦法係人類傳宗接。第二就係寫書，即係話喺你一係咧就係思想上嘅流傳。嗰個就迷米㗎啦，係迷米啦。迷米一個就係肉體上嘅流傳落嚟，咁你是但揀樣啦，即係咁樣。